佛教就話49日就會去投胎㗎啦嘛，係祖先咁應該咪全部都投晒胎咯。咁點解仲要有個祖先位啊，或者有個牌位、年位咁樣去拜佢哋呢？真係要記住啦，我哋話佛教講嘅六道輪迴觀念係六楷嘅，咁會坐喺個位裏邊受香火嗰啲呢，就係1/6。好啦，咁但係我哋不能夠排除嘅呢，有兩個 case，一個就係因為祖先真係有一啲所謂嘅執掛，或者佢自己嘅對於塵世間嘅嗰種嘅貪戀，即係佢唔想離開，咁呢個就係一種執念嚟噶嘛，咁會令到佢輪迴去軌道，呢個就自然受業力影響。但係第二種係咩呢？祖先係可以死完再死噶嘛，即係話佢投咗胎之後，佢又再死多次。本來就係譬如姓林嘅祖先，咁跟住後尾呢，佢就變咗可能姓陳嘅祖先。咁唔緊要啦，因為姓陳唔拜佢啦，咁依然有人姓林噶嘛。咁姓林嗰啲子孫後代繼續做嘅話呢，咁呢個死完再死嘅祖先呢，都依然受到姓林嘅香火嘅。